大仙去6點半呢轉咧，去醫院嘅時候咧就順便入油。我每一日都係咁樣。嗱，呢一轉啊，呢一轉喺黃大仙開出嚟，去到醫院嗰邊就入埋油，之後翻嚟做收工。OK， 係啦，就咁樣，每日嘅時間就咁樣。慢慢啦，唔急嘅我哋。油卡喺呢度，係啦，係啦，呢度，係啦，冇碼㗎啦，啱㗎啦。嗰間中石化。係啦，嗰間中石化嚟嘅。你睇呢度係嘅，好，啊唔係，33，好，係啦。最緊要留意啲站啊，因為咧我哋而家嗰個班次咧淨係講一班，咁有時候咧，如果我哋見唔到佢話飛咗站咧，呱呱叫啊，因為始終都係天氣熱，等半個鐘都好麻煩啊。係啦，慢少少唔急啊，最緊要急翻曬一下翻嚟就 OK 啦。佢哋係咁樣㗎，嗱你班次疏唔緊要，但係你等到差唔多到，然之後你熟車尾咧，或者睇住佢飛咧，佢就跳起嚟㗎啦。係啊，所以執起一啲客就得㗎啦，最緊要執啲客起啊。得，冇問題。係啊。嗱，兩個呢個有分段嘅。係。黃大仙去醫院咧，全程咧就300個8。係。喺黃大仙去啟德樂咧就4個9。哦。咁喺啟德站去醫院咧就6個1。哦，啟德去醫院。係啦，去醫院就6個1，係啦，就三個價錢。咁啊，大多數佢哋自己會識個撳個分段掣嘅，佢哋嗰度係啊。就最呢度撳到啊！呢個都撳到，不過俾咗你撳啦，俾你撳啦。費事陣撳錯咗，一俾多錢又咩？俾佢哋撳。但係記得佢主要係落車嘅地方，或者係上車嘅地方，佢嗰個分段嘅。係啦，即係其實就好簡單，啟德去醫院咧就6個1就得啦。全程嘅8個8，係咁多。OK。係啊，就記得呢兩個價位啦。唔係，係攞3炷香啊！3炷香，右手邊呢個右二係啦，係啦，咁呢個係啦，6個1咯。係啦。唔係，再撳翻左分，你邊個撳佢撳邊個掣啊？撳係啦，唔係啊，唔係。係啊。啊。3炷香，你記得3炷香啫。係啦 ，OK。好，前面冇客，行得。係啊，冇客，係啦，行啦。油針見到咁低啊！哦，支油針唔準嘅。唔準啊！唔準嘅。係啊。第一班車就要到佢啊！係啊。唔係先啊！係啊，你頭先有冇入油㗎？朝頭早？喂，嗱，我咪講咗先啊！嗱，
總之如果夜間貴低嘅咧，就你俾拖車費啊，放咗先㗎啦，因為你夏天熱啊，唔好播呢樣嘢，明唔明啊？嗱，我已經講咗先㗎啦嚇，因為你朝頭早你而家天氣熱咧，你啲冷氣開得大咧，或者踩腳有踩多少少咧，隨時貴㗎，你啲氣質壞咧，你又睇唔到，明唔明啊？總之夜間拖車咧，我全部用你數嘅。如果你唔入咧，總之夜間拖車就違規嚟嘅。OK，講就講咗先㗎啦。朝頭早頭車7點。哦，7點好，唔該晒。而家就咁睇，有得咪跌到好低咯。唔係佢呢架車咧，其實佢夠行嘅。佢如果冬天係一定夠行嘅，因為佢按照琴日入開都有先70升咗嘅。我係擔心就係話天氣熱咧，即係大家開個冷氣開大咗咧，或者個腳有踩得大咗咧，即係會大咬，會斷氣㗎嘛。我平時嗰啲路都唔知有得唔知。唔準，你講。有啲有得唔識行啊。冇入油咧，走路冇有自動駛過咧就好麻煩啊！有拖車又要放氣啊嘛。唔使拖車就得啦。係啊，拖車就得㗎啦。不過以前我記得咧，就油炸車咧有咩要放氣添啊？唔使，佢油炸車咧，其實咧就直接去油站買幾升油咁樣倒落去得㗎啦。不過而家你呢啲石油氣係倒唔到啊嘛，所以貴低就要拖車去油站㗎啦。以前咧行到冇油咧，油渣嗰啲咧，你去油站買幾升油倒落去就得㗎啦。我聽人哋講，我就未試過，人哋話咩啲油炸車行到冇氣咧，個麻拖車嗰種放氣落去。唔係。我通常油炸車都3日4日一次油。油炸車，你因為校巴啫。校巴啫。不過係貴好多啊！我哋以前油炸車行2間，朝頭早行到夜晚我入油，搞掂。我啲揸後車嗰啲多數一個人揸啊，話一個後巴2個人。
個站係阿哥哥呢個站有人上車，應該問佢話去邊度係嘛？係啊，冇錯。因為邊都會去噶嘛。兩點鐘。係啦，但係就比較少人去黃大仙嘅。哦，咁樣。係啊，因為黃大仙行出去出邊就已經有我哋巴士坐嘅，所以就好少嘅。OK。唯一你出聲嘅話就呢樣。係啦，但係問下咯，冇問題嘅。係啊。係啊。你唔會翻去再揸校巴啩？應該唔會翻去揸校巴㗎。我而家暫時唔考慮翻去揸校巴啊！我唔想做咁多嘛，唔使等，唔使成日喺度嘛。哦。細路仔你不唔好做啦，係嘛？幫做少少嘅先。總之你唔夠食咧，你同我講，我可以，因為我到時候都會即係交翻車嘅咁啦，到時候即係早間又好，夜間又好，你哋需要嘅你咪同我哋講。哦。係啊，早間夜間都有位。我聽日或者下個星期我今日唔該我遲啲正月。係啦。會或者電費。係啦。就咁寫得唔得啊？定唔好，係啦。因為試過有人俾假嘅，然之後收唔到啊。警察嗰陣揾佢哋收唔到，因為你有啲填牌啊嗰啲嘢都揾唔到啊。我啲全部係我個名。我哋試過領嘢，我哋試先話唔好啊，都係因為有啲佢唔係俾假，佢係點講咧？佢搬嚟搬去啊。係啊，搬嚟搬去，咁警察揾唔到人就揾我哋。係啦，即係煩啊，咪先煩。唔係佢唔係假，佢搬啊，空房啊，住空房嗰啲咧，係啊，有時都冇辦法嘅。係啊，有好多呢啲嘢，我哋呢行更加多啦。同埋而家好多嘅生意整得多啦，好多網上呃人㗎嘛。係啊。人哋講佢又信，佢又識衰。下一班4點啊，4點行，4點前會到嚇。嗱，而家我知，我明，係。嗱，而家。係啊，嗱，而家咧就會比較疏，咁咧123搬咗去之後咧，我哋就會加密個班次嘅。係啦。嗱，未清楚，應該都會，你放心啦，你會放心啦，你應該會搭到車嘅。係啊，呢個放心啲啦，只不過係我哋未收到任何指示，所以我哋答唔到你啊。目前個班次係幾多？係啦。
車程3個字到啦。嗱，你上咗車係啦，係。哦，呢個我答你唔到。係，我明啊，我明。係啊，係啊，係啊，去埋門口嘅，我哋會搬埋入去嘅。係啊，我哋會搬埋。係啦，車埋入去嘅嚇。你係專科嗰邊噶嘛係嘛？你專科嗰邊噶嘛？係啊。你係90A 定係90B 啊？你而家係哦 A 啊你嗱你又講 A 啊 90A 係啦。係啦，冇錯。係啦，而家唔作準嘅，咁到時候可能等佢哋上面有指示先咯。我而家都答唔到你嘅。係啊，我哋都未。6點半啦嚇，頭班車6點半啦，係啊。係啊，麥當勞對船，係啦，冇錯。係啦。哦，到時會有㗎啦，係啊，係。明白。專心揸我車先，係啦，咁就我哋。收工啲車時有個定位。擺呢邊入邊。係啦，留窗，然之後轉鎖。留少窗。係啦，轉鎖。
係咪呢度轉？係啊，冇錯，到時候你喺呢度轉去，轉去呢個位係啊，轉去啊。如果有客咧，就放低佢，然之後先翻入嚟。係啊，冇客過去又有啲。係啊，喺前面嗰個到時你轉出去前面嗰個位條掉頭就係啦。呢度啦，你喺後邊呢度一路直去，燈位係直去啊，唔係左轉唔係右轉啊，直去，然之後喺前面個貨車位嗰度掉頭翻嚟入翻嚟就 OK 啦，係啦。但係記住有客咧，你放咗客先，之後就同佢哋講聲，我要一入有，然之後再翻返嚟。係啦，咁就 OK 啦。係啦。咁而家呢啲時間咧，特別唔係太塞車咧，所以嗱，你係有時間剩嘅，你都剩7分鐘左右，7分8分咯，係啦。但係多就冇嘅。同埋呢個時間又唔係開工，又唔係收工。係啊，都唔係好塞車咯。但係晏少少啦，5、6點就開始嚟㗎。幾萬幾多人？係啊。咪喺佢車頭喎。係啊係啊，嗰個位咯，我哋得個站位啫嘛。係啊，應該係有人嗰度。多前少少。係啦，呢個位係呢個位，係啦。